400蚊嗱，一線海景。一線㗎。啊，可以啊嗱，隔離就係萬達啦。嚟到海邊又點能夠唔飲椰子咧？如果聽日我哋決定唔去海南島咧，起碼都飲過啊。咁啊，如果你有需要咧，仲可以落隻蝦蟹，但係先攞有咗啲油。問過嗰個價錢不菲，喺湛江唔應該有咁嘅價，所以我哋又冇叫到嘅。底薪3000至3700，提成3% 到8%啊。哦，嚟到湛江啦。睇下幾多錢？33蚊。由咩嘢嚟到呢度？由茂名嚟到湛江。三型站高速繼續直行5.4公里。哇，唔貴喎。33蚊。成8公里嚟嘅喎，90幾公里啊嘛。鐘頭都係啊。75萬買3房至5層。3房至5房。3房至5房啊？係啦。哦，呢啲啊未封地嘅喎。係啊，未封地。呢啲啊等佢起好先好買啊。梗係啦。唔好咁笨啊！而家。寧願買二手啊。梗係啦，寧願買二手啊！而家。湛江嘅大城市啊。啊，同茂名比，應該係會湛江靚啲，畢竟係。應該會現代化啲。海邊城市啊，最主要係靚啊。好多海鮮酒家喎，哦。係咪？海味雞仔熱餅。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湛江電話號碼得7位嘅。係咩？係嘛？嗱，嗰度寫住1883啫喎，7位。而家電話都冇人用㗎啦，你得佢幾位啊？30位都冇用。係啊。我哋咧終於嚟到麗鳳酒店，因為我咧俾到305蚊，諗住見佢應該係望海㗎啦，但係並沒有的，咁只能咧馬上轉去訂一個全季。咁全季咧佢就係個邊邊嚟啊嘛，就喺呢度萬達隔離。咁按道理咧，呢度望海咧，即係就算唔望都好近㗎。隔離有萬達啦。係啊，咁咯。係啊，仲有全季，仲有一個早餐啊嘛。12分鐘。咁啊，好，全季。好在佢就有得取消呢間。係啊，嗱，我哋喺美團訂咧個好處就係，即係只要未到6點鐘我都可以取消，我未入住我都可以取消。訂翻全季，俾咗19樓我哋，然之後咧，阿靚女話咧。佢哋呢度全部房都係望海嘅。上去睇下先啦，因為我去到麗峰嗰啲，我覺得就似嗰啲咁嘅商務。去到有少少似咩咧？麗峰嗰度有少少翻去黃旗樓下嗰啲酒店，仲冇咁旺喎。上次喺嗰個咩嘢啊？肇慶嗰間嗰種咁嘅感覺啊！上次肇慶都怕咗。怕咗一次啊！上次。所以都係住翻全季，哇！態度好到非常，又話嗰個身份證冧嗰個又話入翻佢俾個套啊！又有個早餐啊咁樣，又主動送多次早餐，都唔使話你點好評啦。上去睇咩嘢？屌，睇到你成日。你係咪有房卡㗎？佢俾1張房卡。哎呀，我唔見喎。好，919黃油轉，哇，乾淨好多，下邊有盞燈嘅。咁啊，嗰啲味咧同全季都係一樣㗎啦，嚇。呢個係布草間咁，同埋佢哋仲有得洗衣房嘅，但係通常我哋唔需要洗衣房。呢度，哇！黑掹掹嘅，未開燈啫。佢又好啊，佢會擺多一張卡喺度，就唔使你插自己張卡。呢個真係唔係話嗰啲好孤寒嗰種房嚟嘅。呢度咧就係房間啦，其實大體上同我哋去到深圳嗰個差唔多，不過咧有一個最大唔同嘅咧，佢係有個陽台望到個海啊！呢度啊，嗱咁樣嘅噃，能唔能夠出得到去咧？哇！係可以㗎，一線海景啊！哦，咁樣嘅，佢係有個防盜網啊，叫佢防護網嘅，你係冇辦法就係走到出去嘅。哇！超靚！外邊咧就係大橋咯，哇！400蚊。400蚊嗱，一線海景。一線㗎。啊，可以啊嗱，隔離就係萬達啦。嗰個咩橋啊？唔知咩橋，嗰個去海南島嗰條橋咯。咁唔係啊。
我嚟同大家 room tour 一下啦。首先咧，同所有全櫃都一樣咧，佢同大多數全櫃一樣咧，佢係冇雪櫃嘅啊。呢度冇雪櫃，咁啊鞋啊嗰啲肯定係就唔會冇噶啦，一應俱全。哦，呢度仲有啊大師嗰本書添，就佢哋創始人嗰本書啊。然之後呢個係噴霧嚟嘅，部好大嘅電視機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係都要攞樣嘢出嚟詬病下嘅咧，就係房間面積稍為細咗啲咁多啊，稍為細咗啲咁多，僅此而已啦。即係其他冇乜可以詬病嘅啦。之後茶具就當然亦都會有啦。咁啊，同埋呢度仲有一套梳化。之前咧，我哋去到深圳實在訂唔到房啊，有一次又要去香港喎，點辦咧？就係老婆瞓呢張，我同個女瞓上邊咁樣樣嘅。啊，爭啲都唔記得開冷氣添。哦，可以校到20度。然之後咧，嗱，再嚟呢度，咁啊就係我經常所講啊，我不是太喜歡全櫃酒店嘅一個地方，就係如果你朝頭早刷牙嘅咧，係會睇到即係會影響到另外一位咯。然之後杯咧，亦都係好乾淨，唔會話有崩啊。仲有一樣嘢咧，佢係好細心嘅，兩隻杯唔同色。呢個位置咧係俾你換鞋嘅，同埋咧仲有把遮添嚇，8支水咁緊要，仲有雪櫃哦，錯怪咗佢添。不過咧佢就唔係壓縮機嗰種，咁啊起碼好過冇啊，係咪先？佢點我最中意呢一點，佢係預先擺定張卡喺度取電嘅，就唔使你擺你自己房卡。咁如果我哋兩個分開出去咧，我可以攞張房卡或者唔攞都會有電。我就睇埋個洗手間啊。哦，佢馬桶係呢個馬桶咧，同我哋喺深圳福田嗰度嗰個係一樣嘅。同埋咧，雖然係呢個有少少極少量瑕疵，但係佢都會做得到，就係會黐住，即係話俾客人聽咧，係冇用過㗎，嗱新嘅，咁好安心啊嘛。最後咧就係沖涼呢度啦，既會有上邊呢個淋落嚟嘅，亦都有花灑頭，正嘅。啊，真係幾好，梗係可以啦！哇，好在冇揀錯，好在冇揀錯。係啊。咁咧依家係3點半，咁我哋咧就小休，大概下一次會見到大家就應該係去晚飯㗎啦。咁啊佢啊策劃一下晚飯，我咧就策劃一下，睇下係咪真係可以去得到海南島。咁如果去唔到海南島咧，就如果去得到，我哋聽日就出發去。完全未睇嘅咩？因為咁嘅，因為咧新能源汽車咧好衰，要預約嘅。咁究竟攻略係點咧？完全冇睇過，我淨係知新能源汽車每日可以預約上到咧並不太多，就僅此而已啦。咁如果我一撳個掣就話仲有好多位啊，咁啊可能會上啊，因為我哋今次係錯峰出行，包括今朝我哋一路過嚟咧。高速公路其實真係唔係好多車，就係去到嚟到湛江稍為多車少少咯。咁仲有一件事情咧就係咁嘅。今朝我哋開車嚟，因為油電混合啊嘛，我係滿電出嚟嘅。咁因為用電咧，佢就跌得快啲噶嘛。咁啊一嚿滿咗嘅電池用晒啦，嗰度係可以開到120公里。如果係市區行，再加埋用油嚟到呢度，啱先加油用咗200蚊。咁啊就係咁啦，咁啊大概就係使費就係咁啦。如果充電充滿嗰嚿電，大概係12至16蚊左右啦。咩？望住個海係唔同啲啊。咁另外我哋喺電白係冇食海鮮，嚟到呢度咧應該會食海鮮。嚟到湛江梗係要食生蠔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等陣見。上邊嗰個停機坪，哦，嗰個停機坪嚟啊，定係飛機啊，直升機啊，唔係啊，定係咩啊？定係泳池啊？唔知。呢度有沙灘咯喎！哇，已經係沙灘啦！就揾到個沙灘。哎，都唔使去啊，泰國啊，你睇幾靚。Hello， 而家係差唔多5點鐘啦。咁咧。我哋而家嚟咗海灘，咪嚟到湛江點能夠唔去海灘咧？呢個叫金沙灣海灘，黃
水埗喎，睇個樣唔似係海灘喎，嗬，兩邊停滿車，唔係啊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啊離我哋住嗰個酒店開車啊嚇，6分鐘。我哋咧已經換好拖鞋行啦。仲有一件事情就係好緊要，先後咧我就查咗一下，如果我要上去海口嘅話咧，即係過海南島咧係可行嘅，去唔去到時再講嚇。可行嘅意思咧係咁嘅，因為我哋嗰種叫新能源汽車，新能源汽車每日上島限額係有限嘅，就唔係話隨上隨到隨上嗰種。如果係燃油車咧，幾乎可以講係隨到隨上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新能源車我啱先睇咗啦，聽日應該有3班船，早午晚3班船。咁如果係真係去嘅咧，我哋應該會中午嗰班船。咁我睇下到時再講啦嚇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如果係去嘅咧，聽日去個餐廳可以有湛江餐飲名店，係嘛？湛江實要食生蠔㗎啦，就喺海邊嘅啫。遊客餐梗係食翻啲遊客㗎啦，係遊客肯定食翻啲遊客餐，係我哋咪遊客咯。就叫廣州灣大道，咁啊隔離咧又有好多商場啊，各種㗎啦嚇。其實又唔係好遠，如果係直接開車，大概係4個鐘頭就到，唔塞車。喺廣州過嚟，咁大個海啊，對面仲有啲好有趣嘅建築物添。但係呢度冇燈㗎喎，要等到幾時先過到馬路咧嚇？同埋我要唔要收費，我點知啊嚇？社交媒體講嘅啫嘛，講呢度好玩啊，咁啊應該係免費嘅。咁佢係有啲項目擺喺度，如果你想玩嗰啲項目，咪要另外俾錢咯。靚過去泰國，我哋第一次定第2次啊，去泰國曼谷啊，巴東海灘好似係啊，行落去就係咁嘅啦。老婆喺度講緊有海嘅城市，除咗香港啊，最靚係廈門，湛江都唔差。香港都唔差，但係就香港嗰種感覺。香港係大城市，冇鬆弛感。冇鬆弛感係啊！你係唔會踢住對拖鞋喺旺角行㗎嘛？有冇觀眾踢住對拖鞋喺旺角行咧？嗱，呢度就免費嘅呢個區域。咁佢係唔落去游水嗰種㗎係嘛？超靚喎，大佬！呢邊就係一啲付費項目啦。應該到夜晚黑就付費㗎啦。我講起深圳，仲有一個，但係問題咧，深圳嘅海灘咧好多人嘅。只要你搜大梅沙社交媒體，你咧見到咧嗰啲人啊，似咩啊？大家估下似咩？似而家咧有嗰啲 AI 做圖啊，咁樣啊，全部都係人。佢深圳嗰個大梅沙咧，好似 AI 做出嚟咁啊！嗰啲人係嗰個大梅沙海灘，全部都係人。好耐之前去過一次大梅沙，超級多人，梗係唔好去啦。呢度就休閒得多咯，哇！好舒服啊，嗰種感覺，好舒服啊，嗰種感覺。哇！仲喺度游水嘅一個雕塑，有2隻手伸咗出嚟咯，打水上水球啊，應該係灘灘整得幾乾淨嘅，一線海景係嘛？係喎。項目就喺嗰邊啦，咁啊去。去水上坐香蕉船啊嗰啲咁咯。深圳大梅沙又離市中心遠，係啊，佢講得啱。我哋當時去係去到深圳北站，好似係，然之後咧就再坐巴士去，個巴士已經有巴士專用通道啦。哇，去到已經係好似好晏嘅，冇咩鬆弛感，冇乜鬆弛感。還可以啦嚇。次去深圳，我反而最記得一件事情咩咧？嗰陣咧去到深圳，哎呀有波睇啊，睇歐冠，係羅馬史詩級逆轉呢個巴塞隆拿，好史詩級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睇嗰場波？我係有睇，係啦，廣東最靚啊！起碼係我哋去過嘅。我哋認為咯。係啊，真係。其實大梅沙都靚，但係咧太多人啦。人多太多人啦。住嗰個酒店咧就係呢一堆咯。邊間我梗係唔記得啦。望海嘅就喺呢一堆啊。嗰邊咧都有人落去游水啊，我哋見到。咁好似都係有救生員㗎嚇，我唔知有冇睇錯啦。哇！超勁嗰啲風，同埋喺遠處見到跨海大橋。喺過去嘅30日咧，我哋勁啊！8月22號，我哋去咗梧州、柳州，即係廣西啦。
咁啊跟住就中間去過肇慶嘅，然之後咧就再去過汕頭廈門，到今日其實係19號嚟嘅咋嚇，咁咧又嚟到湛江。如果有幸嘅話咧，我哋計劃聽日去海南島，唔知去唔去，睇下佢心情點啊！呢度咧就見到有人游水啦，咁啊同埋咧有嗰啲海鷗啊，我唔知係咪海鷗，總之係雀喺嗰度行嚟行去啦嚇。人同埋自然融為一體咯，不過只可惜遠處就喺度修建緊一啲建築物啦。因為海邊啊，我唔敢放無人機，因為飛鬼咗佢好弊啦嘛。呢度風係會比較大嘅，沙就唔算太白，係冇錯。沙就係一啲比較粗啲嘅，都係一個城市個海灘咧，就冇辦法話好似想游水啊嗰啲咯，而且咧唔俾出去外邊嘅。咁咧我哋就有機會可能會去三亞唔係去海南島啦，三亞唔好啦，三亞唔好啦，去海口行行算啦。去得三亞又想咩嘢？三亞嘅啫，盡嘅極限嘅，仲有邊度去啊？越南唔得，我揸車去唔到越南嘅，越南揸車好痛苦㗎。我睇過粵愛車佢哋去過越南啦，打仗咁啊，好似廣州嗰啲交通咧，同越南比咧，其實廣州嗰啲其實真係好小兒科嘅啫。咁同埋咧有一件事情啊，同大家講下，我成日詬病廣州嗰啲電雞啊，咁係真係好討厭㗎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哋去過咁多個城市，就係除咗廈門以外，仲有珠海兩個城市咧，其實每個城市都係有嘅。只不過咧，廣州嘅城市比較舊咁解嘅啫，全部都係一樣嘅。係啊，廣州唔係一忽嘅。係唔係啊？我講電雞啊。哦，電雞。係啊，廈門冇，廈門咧佢係限制得好緊嘅，珠海直頭唔俾用，僅此而已，就係兩個城市啊。其他嗰啲全部都係先嗱，我哋去到朝頭早去到嗰個叫咩話？靚，不過珠海啲路好。嗰個叫做茂名嘅係亂到嗰啲摩托車啊、電雞啊，全部都揸出嚟嘅。包括我嚟到茂名咧就湛江都係咯。都係，但係咧就點都係唔近海啫。茂名我哋冇去電白，電白應該係近海。博河漁港。發回程嗰時睇下。係睇下回程啊，睇下去海口定係博河漁港啦。到時再講，今晚睇心情，或者聽朝瞓醒覺睇心情嚇。聽朝我哋飲完個早茶，再決定。就去埋三亞係咪咁啊？係啦。咁咪玩4日咯，可以玩多幾日咯。橫掂個颱風走咗啦，天作之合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一個颱風嚟嘅，聽朝一早瞓醒快走啦。而家走咗，落咗去下邊越南嘅南。哦，警戒線係唔可以出去嘅，但係佢淨係嗌咯，佢淨係嗌咪，佢又唔會有人出去阻止嘅。呢度既然落唔到水，踩唔到海水就算啦。我哋去前邊行下，又有花園酒店，又有麥當勞咁喎。面前呢度咧，平上啲花園酒店，咁佢似係廣州嗰個花園酒店，因為佢嗰個字係一樣㗎。佢係分店啫嘛。681蚊。有冇早餐？冇早餐啊！仲要冇早餐，但係就望海咯。呢一棟。嗰度又唔係望海。呢一棟。但係佢好似冇陽台喎。係啊，佢仲要冇陽台咯。係咯。咁好似我哋嗰度好啲喎。係啊，我都覺咯。係啊，嗱，你跟我哋揀酒店啊，呢個酒店都可以，我覺得。不過前提就係即係最好開車啦，即係你唔開車都佢其實都偏咗去嗰邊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係冇開車，你就行落嚟去海灘。我哋嗰個咧就開車就6分鐘嚇，就係咁啦。咁啊睇你點選擇啦，咁你打車都得嘅，但係就煩啫。打車你仲要等佢嚟。但係呢個咧，你一落嚟就係食啊玩啊啲地方咯。係小朋友嚟最開心，喺度玩下沙。啱啱呢個時間段又唔曬，個女細個嗰陣就係咁樣玩嘅啫。帶啲細路仔嚟挖沙嘅，一日都得啦嚟。玩一日啦，係啊，今晚仲要好好瞓嘅個小朋友。至於我而家企緊呢度咧，去高鐵站咧就需要25分鐘嘅。我話遠唔遠咧，還可以接受，起碼好過返廣州嗰個高鐵站。如果講到面嗰度起緊嗰個叫湛江文化中心，未起好，赤坎區。上邊咧就已經係有椰子賣㗎啦嚇，芒果啊、椰子啊、奶茶啊咁個咯，
後邊就係花園酒店。海其實都幾好嘅，花園酒店700蚊有找，話晒都花園酒店啦。你話唔俾落水咁咪唔落咯，喺度睇下都好嘅啫嘛。好似阿叔叔咁坐喺度思考下佢嘅人生，咁幾開心。有一部單車周圍行。呢度仲有椰子樹添，真椰子樹。哦。你點解而家唔得嘅？哦，佢係浴場先開放喎。哦。有得游水嘅喎。有得游水喎，嗱有叔叔落去啦，有人落去。係嘛？係啊，不過我哋唔游啫嘛，咁踩下水都好啦。我查到資料啦，先頭我哋去嗰度咪有人出去外邊游水嘅，嗰度就係海濱浴場。海濱浴場即係咩？即係沙灘，即係可以你游水嘅地方，免費嘅。咁但係點解佢先頭嗌咩咧？我估嘅啫，我真係斷估嘅。可能會唔會係風比較大啊？抑或係過咗時間咧？咁啊唔知啦。但係確實係嗰度嘅，地圖軟件係咁寫嘅。咁啊至於我哋咧都唔游冇乜所謂嘅嚇。而家咧就去食，樹上邊仲跌咗一個咁樣嘅落嚟。椰子啊！咁細個椰子你見過未啊？咦，有汁滴出嚟㗎！有汁滴出嚟，你開啊！3蚊一個。有個水蜜桃啊！有椰子，有少少肉，繼續季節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椰子啊，3蚊。食完飲完之後咧，就有肉刮開嚟食咁嘅咯，少少嘅都，起碼多水，即係清下熱咁啦。嚟到海邊又點能夠唔飲椰子咧？如果聽日我哋決定唔去海南島咧，起碼都飲過啊！好鬼舒服，好舒服啊！13蚊還算可以咧。13蚊好過飲杯咖啡㗎。雖然話10蚊都買到㗎啦，翻到去。凍嘅。但係都冇乜所謂，同埋啲肉點子都好多啊！我喺呢度睇到，喺呢度睇到都好多肉㗎，係咪？唔係少嘅。呢啲先好食啊！好食。係呢個好食。好啊好啊好啊！咁咪夠晒天然啊！攞翻個殼嚟挖咯。嗱你睇下。食嘅咧通常都係咁食。咁樣㗎嘛嗱。挖開佢。嗱咪有肉咯嗱。有肉。就係呢啲先好食嘅咋嗱。老婆話咧。仲挖過中午嗰啲中午啲河粉好食啊！有道理。但我咧食到中午河粉嗰啲蒜頭味咯，可能個口腔裏邊仲殘留一啲。咁同埋咧呢度咧後邊有人喺度推銷坐船嘅，坐快艇2個人，總之係你嘅包船咯。去300蚊去睇軍艦喎。300蚊睇軍艦。200都得。200都得就。可能就近啲。而家時間比較早啊，過去對面睇下，都好多商場，又有麥當勞，又有海底撈。多人咧，可能趁呢個時間就過嚟海灘行下，扶老攜幼咁，舒服嘅呢一區，即係吹住啲海風。呢就係我哋之後所講嘅鬆弛感。靚啊，梗係靚。對比深圳係兩回事嚟㗎嚇。即係就算香港有海都係冇嗰種鬆弛感，好急促啊！深圳都係一樣。點都係近海邊好睇。咁啊，該有嘅大城市有嗰啲嘢都有啊，麥當勞啊，仲有牛扒啦，熟成牛扒添，佢呢度仲要係。呢邊啲廣州話。呢一個餐咁係138蚊，但係佢唔係牛肉嚟嘅，佢係雞肉嚟嘅啫嘛。咁啊，換言之咧，應該牛扒會唔平啊，會好貴。杯奶茶咁啊，坐住喺呢邊等人啊，慢慢飲下咁都幾好嘅，幾舒服嘅。又有螺絲粉咯，10零蚊螺絲粉都咁上下價錢，又唔會太貴。又或者呢啲奶茶鋪啊，前邊話成行都係奶茶鋪嘅，喂，叫做麗月新天，係一個商場嚟嘅，都有4間奶茶鋪同埋一個粵菜早茶嘅，2杯只要14蚊半。今日嚟到呢度唔使粵菜早茶啦，係嘛？
係啊，聽朝我哋要考慮下早餐去邊咯。商場唔入去啦。肯定一樓就。有件事情係咁噶，其實呢幾日都會好熱，包括我哋今日喺茂名嘅時候咧，其實點解會咁快走咗入去商場度就係熱嘅啫，冇其他原因㗎啦嚇。咁但係咧嚟到湛江咧，一來又過咗最熱嘅時間啦，二來咧呢度對住啲海風吹啊，好舒服啊，唔覺得熱嘅。其實你帽都唔使戴，只不過琴日嗰個嘢剪到我頭髮咁短。呢度又有西餐廳，哇，好有幾好喎！唔係啊，佢係嗰個卡咋。呢度啊，有卡就睇上去好似幾好。嗱，環絲價啫，即是會員價啦。意粉38，我哋會睇左邊，唔好睇右邊。38，加州漢堡。我諗唔都可以啊！你咁嘅環境接受到咯個價錢。大佬你要睇個環境喎，舒服到死，真係好鬼舒服啊！係啲小食嚟嘅。當你買咗份薯條，坐喺呢度咁樣食呢個位，跟住吹住海風，吹住海風啊，好舒服。佢搞到而家即刻想食一份添，都係去食生蠔啦。去食咩都得，唔好食西餐呢啲浪費嗰個胃容量。唔好食西餐，但係真係好舒服個坐嗰度，仲有得飲酒添。唔緊要，我飲唔到酒嘅，係啊，要開車唔飲。同埋仲有海底撈咯。夜市而家未開住，晏啲啦。呢度如果純粹淨係講玩啊嚇，應該好過茂名。不過唔係，我哋有茂名未去好玩嘅地方啫嘛。其實應該電白好玩好多嘅，係城市咧就呢度好玩啲，有海灘。咁啊，我哋睇下翻嚟嘅時候會唔會去電白行下啦？到時再講啦。電白應該好行嘅，有個漁港係放雞島，我去過啦。但係咧，即係你話又要城市又要有風景嘅就係呢度啦。呢度冇錯。仲好過廈門都揾唔到個海灘行，而家起碼有個海灘行啊！廈門喺海灘嗰度有食個漢堡王咯，呢度起碼有個餐食啊，有嗰啲小食。搞到變成第咁靚個廈門啦！係啊，咁啊就係我哋去廈門之前未嚟過呢度啊嘛。唔係廈門嗰種咧，你係由個高鐵一駛入去嗰下哇！係嗰陣就好靚。跨海喎！呢度咧就要行落嚟就感覺到好靚。即係佢廈門係島中有島。佢咧就喺度換翻對。喂，頂！我哋咧呢啲嘢就去食晚飯，咁但係咧老婆揾到呢個咧，佢就系統寫話未到開餐時間，唔好理佢哋係要先有揸車就咁咯，揸車。海洋世界食海鮮㗎，超市呢度萬達。幾好啊！對面就係先頭講沙蟲粥啦。係啊。如果嗰度冇啊，等陣翻嚟沙蟲粥。啱冇啊，翻嚟沙蟲粥。係啊，老媽子海鮮。可以喎，呢個沙蟲係咯。等陣先咧。好多車喎。係嘛？萬達對面啊係。飲茶88折。可以喎，嗱又有夜茶、沙蟲粥夜茶。咧，我哋就喺呢度食飯啦。我派老婆入嚟攞咗位啊。老婆話呢度仲喺飲茶，唔知咧應該唔會飲茶啦吧？但係確實係有嘅。嚟到外邊咧係咁樣洗嘅，佢係要呢個好熱嘅，跟住等晒落去咁樣洗嘅。咁啊浸完咧就自己攞上嚟咯。係果然湛江係一個旅遊城市啊！沙蟲粥食，梗係食。我而家好肚餓啊！食沙蟲粥，咁咧老婆就話：生蠔就唔食，咁啊食沙蟲粥唔食生蠔，或者睇下先啦，睇下有咩海鮮，主要食海鮮呢一餐。外邊有架順德車，咁誒知道應該唔會太差啦吧。同埋咧喺呢度又見到好多海南島嘅車 ，King 啊，即係個王子嘅京嗰個啊，好多。嗰個咧就係佢嘅餐牌。咁啊，有好多我哋都想食，但係有好多咧都係時價沙蟲湯，唔知有冇，因為有啲咧未必一定有。咪還好呢度係湛江應該有吧，希望有啦。巴浪魚鹽焗又係時價，咁啊兩個人因為有揸車其實可以食得多嘅，打包啫嘛最多。
仲有韭菜腸仔豬紅29，同埋先頭睇個酸湯羊肚都可以39。鵝肝醬牛啊，鵝肝醬，蜜汁燒鴨，佢呢度啲嘢食唔貴喎，燒鵝梗係貴啦，燒鵝貴，燒鵝唔食冇理由食燒鵝嘅，同埋小炒王59啦，冰川茄子49，佢哋都好中意食冰川茄子，同埋香西醃牛展呢個可以考慮。第一道美食到咗啦。呢個係羊肚啊嘛，酸湯羊肚啊！酸湯羊肚搞到我吞口水嚟嘅。哎呀，幾靚啲羊肚，仲有酸湯，仲有番茄，唔使食咁多海鮮。其實我哋好擔心身體負擔唔到嘅，因為早幾日食過魚，咪梗係食海鮮。聽日先食海鮮，嗰啲湯唔飲嘅。而家表面全部係油咯。有少少似酸菜魚咁樣。但唔算太辣，少少辣肯定有嘅。微辣。接受到嗰種辣。咩嚟㗎呢啲？葱啊！呢啲係咩？大家知唔知？我唔知。菇菌嚟嘅。菇啊！菇嚟嘅。仲有一啲蔬菜。我哋都唔使叫。即係番茄。唔使叫菜。仲有一啲粉條喺下邊。整得。30幾蚊啊！今日咧。啱先同老婆傾過，我哋計劃咁嘅，又有湛江怎能夠唔食海鮮咧？我哋先食完海鮮先，因為咧，如果真係要去海南島咧，要趕2點鐘嗰班船，似乎有啲趕唔切，好急，未必一定去嘅。睇下點先。係啊，咁如果你話喺徐聞住一晚，我又真係唔想，因為我哋開部車係唔係隨到隨上嗰種嘅。我覺得可以去徐聞睇下。咁我唔去喎，我寧願去電白行下第一海灘嗰度好過嗰個咩中國第一灘，係嘛？放雞島唔好去，好遠嘅，好遠嘅，要再落去下邊啊！同埋放雞島冇咩玩，都係海上嗰啲衝浪啊嗰啲。朝頭早冇咁塞車就會好啲，但係咧都要152公里2個鐘頭。先去到徐聞港，老婆話想去徐聞港啊，未必好嘅。呢度就係成日會打風嘅地方，即係嗰啲羊肚嚟啊！呢啲係嘛？可能牛肚嚟。牛肚定羊肚啊？睇下佢寫羊肚牛肚。羊肚寫啦。羊肚寫羊肚，你食唔出羊肚牛肚咩？但唔算好酥喎。因為牛肚都有呢種草肚。好啊，錯風出油好啊！錯風出油梗係爽啦！係啊，一食又做得人滿馬夫。就算最尾我哋真係唔去海南島都，起碼有一諗啊！如果一睇見 book 曬船飛啦，book 到下個星期咧，咁去尾去，係咪？起碼有一諗啊！錯風出油好。其實尤其各位觀眾咧嚟自海外或者香港嘅先係啊。好人嘅。我早幾日。應該係琴日，應該冇記錯啊！遇到一家幾口嘅觀眾咧喺美國翻嚟，咁啊去行龍津路咯，咁樣先識玩噶嘛！你睇嗰日我哋喺永慶坊嗰度見到幾多人啊！地鐵站啊，等咗一段時間啦，沙蟲捉到，有好多葱啱啱倒落去嘅，啱煮起，要等咗好耐下嘅都。哇！2個人其實差唔多嘅。應該係細煲。佢呢個沙蟲係咁嘅，1斤起售，咁咧，但係清完啲沙之後咧，講到明得3兩㗎啦。肯定㗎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有需要咧，仲可以落啲蝦蟹，但係先頭問過嗰個價錢不菲，喺湛江唔應該係咁嘅價，所以我哋係冇叫到嘅。我哋已經計劃好咗㗎啦，即係聽日去海南島嘅機會係好微，因為實在趕唔切。我冇理由一瞓醒覺就去海南島咁，湛江未玩過唔掂噶嘛，好似冇嚟過咁樣，咁唔得噶嘛。咁咧，我哋就要食海鮮同埋行下嗰個南山島係嘛？嗰啲聽日再講嚇。大家睇我哋影片都知啊，好多時候咧好隨機，隨時會變嘅，係啊，隨時會變嘅。講清楚價格，好貴，119蚊，再加埋個粥底。呢煲嘢係收咗
119再加個粥係19咁咯。同泥蟲有咩區別？唔係一樣嘅咯，有唔同嘅咩？哇，好爽啊！但係呢個係睇落去同我哋平時食嗰啲唔同嘅喎。佢呢個睇上去飽滿啲，平時我哋食嗰啲咧係軟晒，好似乜嘢都冇咁嘅喎。佢個裏邊仲有嘢咁嘅，好似按道理裏面應該係沙嚟㗎嘛。佢係會粗過我哋平時嘅，其實都唔係平時嘅，就係黃沙啫。食到嗰啲爽脆啲更味，嗰啲咧係軟晒嘅。我喺黃沙食到嗰啲係，可能新鮮嗰啲。真係唔同喎，怪唔得佢咁收咁嘅價錢。粥底就係似少少潮汕砂鍋粥嗰種咯。黃沙都要呢個價。黃沙要。上次係啊，買龍蝦仔嗰陣，我哋睇見嗰度有啊，現場整嘅冇咁肥，冇呢啲咁肥。佢話可以加啲蟹啊更加好，咁梗係知加蟹更加好啦。係啊。咁但係我哋都係想食沙嘅。蟹可能好爽口啊！其實甜啊，應該係。佢有乾瑤柱嘅，同埋嗱粥底係好，啲米粒係好見得到嘅。兩種粥，鴨粥同埋呢個沙蟲粥。就算同細個咧，我細個第一次食沙蟲咧，係喺海陵島啊、閘坡啊，都冇呢度好食。呢個真係好食，係好食嘅，真係好食嘅。比喺黃沙好食。冇錯，比喺黃沙好食。係黃沙冇咁好味，呢度係仲有鮮味。有唔同咩？唔係一樣咧，由細到大都係食到咁啦，完全冇沙嘅係。係一乾淨啲冇沙。同埋佢等咗好耐咯喎。先頭坐低，我已經聽到阿部長嗌咪，話快啲煮啊咁樣，等咗差唔多成個鐘頭有，冇一個鐘頭呢度咧，我哋喺度討論咗好耐。食完先知自己點解上次喺黃沙食到嗰啲冇咁好食，同埋點解上次喺黃沙食到啲咁平，呢度咁貴咧？原來泥蟲嗰啲係泥蟲，呢啲係沙蟲，係唔同嘅。資料顯示，泥蟲生活在泥土中，即係平嗰個啊。沙蟲生活在沿海灘塗地。口感咧，沙蟲煮出嚟的湯和粥咧會比較鮮，肉質相對軟嫩。係咯，怪唔得咁鬼咧，咩咯？怪唔得啦。嗰啲韌啲啊嘛。係啦，韌好多㗎嘛。呢個好爽口，爽口到好似，如果用嗰種做出嚟咧，就唔係好合理嘅，即係好似有啲科技落去咁。但係當然冇啦嚇。好食，個好食，爽嘅。爽脆啊嘛。係啊，嗰個係篤咗嗰啲泥出嚟之後咧，好似軟晒咁嘅食腸粉。煮爐啊。係。同埋，反正就冇咁鮮。而且呢度佢再落咗一啲麻油啊，同埋一啲乾瑤柱，好香。連薑絲都好似冇啦，呢個唔係薑絲嚟。有。呢個係嚟㗎。呢啲係。哦，少少係。佢切得好幼，又食下啲正宗嘅先知道原來。咁啊第日翻去食嗰啲食唔翻啊！其實我哋好怕呢一樣嘢。不過喺黃沙度嗰啲唔係。去潮汕食完牛肉丸又驚食唔翻。嗰啲百幾蚊斤嗰啲就應該係同呢隻價，40幾蚊一斤嗰啲就唔係呢啲。爆最終埋單180蚊係值呢個價錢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就過去萬達廣場行下車，繼續停咗喺度先，因為咧佢係有免5個鐘頭嘅。哇，好靚！但係點解會冇咗個達字嘅？隔離仲有一棟係維也納國際。哦，香港車牌啊！呢啲就係真㗎，佢有粵語聲，粵語聲唔敢做假㗎嚇。如果係想住得再平少少，唔使望海咧，海友呢度都係華住會嘅。180蚊一晚，咁啊，梗係唔夠嗰度靚嘅咯。嚟錯啦，招牌沙蟲粥啊，沙蟲粥啊，好食啊，真係好食啊！烏燈黑火呢邊可能未賣出啫，邊咧就京東家電啊，呢度多嘢食嘅。海之華酒家，今朝我哋揸車嘅時候經過咯。呢邊咧就萬達廣場，人流量夠晒大啊！你睇條路就知，而家係差唔多8點鐘㗎啦。
夜晚睇到入住率高啊，嗰啲樓好多喎。嗱呢度有啲，呢度有啲，呢度咧就最差啦。個萬達嘅唔知算唔算叫入住率咧？唔係佢上邊有寫字樓㗎，時夜晚梗係冇寫字樓嘅咧。但係你即係起到咁大，就算喺廣州都消化唔到啦，係嘛？又有咁多公司啊！係咯，睇下萬達廣場有啲咩商鋪啊嚇。首先有蘋果，不過呢個咧就唔係直營店嚟嘅，呢個代理嘅。第二有星巴克，星巴克咧就全部都係代理嘅啊。咁啊，全係廣州嗰啲都係有嘅，有周大福、周咩都有啊。呢度好似咁，仲有必勝客，咁啊都旺嘅。邊咧仲有啲周黑鴨啊嗰啲咯，我哋直接入去睇下啦，不如。嗱，我已經見到有日本嗰個牌子啦，我哋成日買嗰個T 恤嗰度咯。去到茂名嘅時候，中午咪熱啲啦，但係真係好辛苦啊！反而嚟到湛江咧，完全冇嗰種悶熱嘅感覺。一入到嚟好多賣金㗎啦，有謝瑞麟，好耐未見過謝瑞麟啦嚇。鑽石世家呢啲全部都係金鋪，好賺錢啊！肯定化妝品啦，化妝品都賺錢，同埋啊對面啊賣車嘅，我見到同埋嗰啲金鋪嘅牌子咧就好多唔同嘅組合啦。周大福有，周生生有，梗係一定要有嘅。賣車啊，騰勢大喎，真大喎。咁啊，仲有小朋友坐呢啲玩具車啦，比想象中人流大得多啊！真係，因為按啲牌子亦都唔係話好 cheap 嗰啲咁嘅，總會有啲㗎啦嚇。人哋俾得錢咁嗱，但係最起碼三星都有啊，係咪？擺正中間添，三星啲機唔平啊！個六福珠寶後邊又有啦，咁啊，梗係會有㗎啦嚇，聽未聽過啦？我講嘅嚇。見到熱鬧嘅，見到有好多餐廳啊！我哋而家咧就打算去超市行行先，因為而家8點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翻去我哋酒店啊好近啊，同埋咧我識幾個朋友咧就住喺呢度嘅。佢都推薦好多地方。佢話咧晚上嘅中澳海灣大橋夜景都唔錯。咁啊，因為太夜晚開車咧，睇唔到條路，都係唔好去嘅嚇。落去百佳園。有趣，去超市咧要經過個停車場嘅喎嚇，咁樣都得嘅咧。佢話我哋見到呢個先至落嚟嘅，上邊寫住超市入口嘅喎。我哋咧諗住去超市買啲水果，嗰度百佳唔係百佳，嗰度寫住超市入口，點解揼到爛晒嗰埲牆？係咪冇咗㗎啦？咁樣嘅冇咗咧。嗱，你睇下，係咪百佳匯咁樣嘅喎？你敢行啊？我就唔敢行啦，執咗咧，切！講咧話出嚟拍攝咧，你要靠對腳行嘅，你淨係得個睇係冇用㗎。嗰度有個大超市啊，唔係入到去執晒㗎。係咯。可能好多人唔中意喺呢度購物啊，全部都上網吧。仲有一件事情咧，就係後生仔多㗎。邊係餐廳多啲，我哋睇埋上邊就走㗎啦。行咗咁耐咧，都未見到有工資啊，即係嗰啲人工寫住招聘幾多錢咁嗰種啊。不過湛江始終係大城市啊，佢工資唔算話好低嘅。呢啲牌子招聘sales 咁樣啦，底薪3000至3700，提成3% 到8%係嘛？明顯呢個 sales 姐姐好稱職。有好多咧，我哋講完再翻轉頭睇咧，佢都唔走出嚟嘅。呢啲咧，我一行埋少少，佢就走出嚟啦。講明都好稱職。喺廣州揾錢似乎好似多啲。除非你真係有好過人嘅技術。如果你話就咁樣做下服務嘅，真係就服務員咁，不如留翻喺度啊。梗係啦，你起碼慢慢儲下都仲可能。探魚咁3200至4000有找。即係係啦，3500啦，你當。如果喺翻到去就4000咯。可能更多，但係做到你曉飛嗰種咯。就餐廳就好多㗎啦，又有呢個啦，呢個就冇乜客人喺裏邊，係一個客人都冇啊。再嚟隔離就茶餐廳，
茶餐廳柳奶華牛扒都有60幾蚊。啊，仲有呢個係印度風味嚟嘅。雞扒36可以啊。呢裏邊都係有客人嘅。咁啊，真係可能因為工作日就客人不多，哇幾大碟，好吸引啊！去到邊一度都會見得到嘅豬肚雞，線老頭豬肚雞，哇唔算多人喎，餐廳，即係人叫做應該叫咩咧？旺丁唔旺財係咪可以咁講啊？即係行嚟行去嘅人係有，其實真係唔算，係嘛？文通冰室喺度。跟住我仲有文通冰室添，你睇下裏邊啊坐住一台客。不過咁，而家8點啊，而家8點係，好多人可能係食飽啊行下，好似我哋咁都唔出奇嘅，唔算旺丁唔旺財啊。前邊又有壽司啦，又有嗰個唔知食咩㗎啦，同埋潮汕牛肉啦、鴨仔飯，哇裝修到好靚，超市睇怕都揾唔到啦，機會比較少。前呢度應該係食自助餐㗎係嘛？正前方呢度自助餐啊，都整到好靚喎，都係69蚊喎，不過食咩唔知。69成人價。開估嘅時候啦，都係喺地圖軟件睇啊，霞山區2手樓上邊寫8100，咁下邊咧7000幾、5000幾、6000幾都有。好少會過萬，呢個係廣告嚟嘅，唔關事嘅。即係你兩個人嘅工資夠買一方。冇錯，7800嗱，好似呢個咁。普通到咁，你稍為好少少，你一個月係得嘅。嗱6000幾。講公務員。話喺度後生做個 sales 咁先頭，3500我算你3500，係冇？即係兩份人啊嘛。兩個人咁啊，其實都唔係話完全不可能噶嘛，咁應該有啲會再平啲，同埋應該有啲工位會收入再又高少少。茂名啊，感覺上會容易買樓啲啊嚇，冇錯。城市越大就越貴。最易買樓係冇錯，佢講得啱。咁啊，我哋又帶大家嚟睇個萬達廣場，因為可惜佢哋個超市啊冇咗，揾唔到，咁啊就暫時行住咁多先啦。因為我哋咧上嚟咧，而係同以往一樣啊，都係即係叫做燒食，就食到咁飽啦，咁快翻酒店。開車又唔係咁好咁解嘅啫，亦都嚟睇下當地居民生活啊、超市啊情況，人流量係大嘅，真係大嘅。做生意啊各種啊都可以嘅。不過樓價就唔算話勁平咯，起碼下邊都仲有好多金鋪啊、賣車啊、賣衫啊嗰啲咯。呢度仲有漢堡王添喎。係啊，漢堡王嚟嘅，仲有呢啲啊！嗱，呢個賣童裝嘅同埋玩機動遊戲嘅，講明咩咧？人哋開鋪之前咧，一定係做過市場調查㗎。就算唔係市場調查，企喺度睇下都要㗎。有冇小朋友？最起碼佢知道有，佢先夠膽開，咪咁多錢掟佢，啲錢印出嚟咩？不過相對都幾有活力嘅呢個城市，都好多人啊帶啲小朋友出嚟行商場咁咯。咁啊，我哋都係時候翻去酒店啦嚇。冇超市就唔買啦。我哋翻去酒店就聽朝見，聽朝我哋又繼續食全季酒店嘅自助早餐。係食完之後咧，就因為有個朋友車友啊，群組裏邊咧，佢湛江人嚟嘅，教咗路點樣去買，點樣去食。咁啊，睇下究竟我哋去霞山市場啦，抑或係去下邊仲有一個市場，佢推介廣海啊定叫咩？唔係好記得啦嚇，咁咯。咁啊，聽日再講啦。係，聽日食完海鮮再講。翻到嚟酒店，原來外邊嘅夜景係咁靚。呢度咧可能光嘅時候大家睇唔到，係咁樣嘅。你睇下，跨海大橋，呢度出去咧就係海嚟嘅。好，已經有毛草睇唔到啦，幾靚。同埋咧，隔離有個大商場嘅，呢度好似叫皇庭廣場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總之有個大商場。早知先留我哋唔好去萬達啦。呢度咧高端好多嗰種感覺。如果先頭咧我哋食剩嗰啲咧，仲可以喺度繼續談。